你見到我翻嚟好開心啊！你係咪聽到爹哋翻嚟你好開心啊？你係咪聽到？我乜嘢冷靜啲啊！我問你使唔使機場接機啊？好啦，我問你要唔要去機場接機啊？你係咪傻咗啊？你想去啊？咁你係咪真係想去啊？嚇你？喂，你俾我講埋先，你係咪想去？我做乜嘢咧？爸爸頂你唔順啊！你話唔曳曳，唔曳曳啊！好啦。